我就講解下點樣鎮靜個氣管咳嗽啦。主要咧就一隻手，兩隻手指或者三隻手指咧就按住呢條氣管啦，就氣管兩邊嘅肌肉位置，用嘅力度咧就係好細嘅啫，但係唔可以淨係貼皮咯。一定要按到肌肉，即係胸鎖乳突肌呢度嘅位置，咁輕輕掂住嘅啫，只係就唔好捏住條氣管，如果唔係就會整親條氣管啦。係兩邊嘅肌肉嚇，輕輕貼住，咁然後咧就另外一隻手咧就擺喺個頭頂，輕輕掂住嘅都係，咁然後咧就眯埋眼，靜心呼吸一段時間，係指大概係起碼5至10分鐘。呢個動作